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係新開嘅一個工地嚟嘅。嗱呢個咧就係107平保利天棍嘅107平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喺而家開工拆咗而家嘅現場噶啦。你會見到107平咧，客戶咧一般會點做咧？嗱呢個贈送嘅面積結構房咧，我哋一般都係將佢拆開晒佢。拆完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哇出邊嘅嗰個人才公園非常之靚仔嘅喎，你見到喺呢度啦。嗱過翻嚟咧就係呢個客廳嘅，你見到客廳咧，你見到露晒啲水管出嚟喎。但係而家露咗水管出嚟咧，係因為我哋要做一個雙眼皮加埋無主燈嘅一個做法。因為點解咁多人做無主燈咧？係因為無主燈做出嚟嘅燈光效果咧係比常規吊燈效果嘅氛圍要好嘅，加埋色調都好，照出嗰啲嘢咧，呢啲包括住嘅環境咧都特別嘅溫馨嘅。所以你見下，你會見到我拆晒啦，拆咗啦，就將呢啲嘢會抌咗啦。咁出邊咧會做一個陽台櫃，嗱陽台櫃喺呢度，呢度做一個陽台櫃。呢邊咧就正常做，喺度裝一套嗰個自動晾衣架就 OK 啦。咁可以保留呢個陽台，即係騎樓啊。呢邊咧又可以睇到出邊嘅嗰個風景啦。咁房呢度嘅做法咧比較簡單啦，就係我哋正常嘅一個做法，有兩間次臥，一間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咧，嗱我哋會喺呢個位置，呢度做個梳妝台，嗱呢個做個衣櫃大衣櫃。咁梳妝台呢個位置咧，睇出個景係特別靚㗎，大家都睇睇呢個位置，佢出邊係人才公園嚟㗎。嗱呢邊係對內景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呢邊咧再正常咁做一個鋪上喺度就 OK 啦。咁就唔使做咁多嘢，就喺度睇出入邊嘅原來。咁呢邊兩間房咧，正常咁做個榻榻米啊就 OK 㗎啦。嗱呢間房嚟講咧，呢間房如果係點做咧？呢間房咧正常嚟講咧係要做一個榻榻米，之後做個書台，做個衣櫃就足夠啦。如果正常咁擺個1米半嘅材料咧，已經壓埋個位到呢度咯喎，咁嘅空間就唔係好夠嘅。咁前提下咧，我哋會褪翻少少嘅位到呢度，利用呢個飄台，咁啱好咧又會見到呢個哇呢個景超靚，超級好。係呢個房呢度咧正常咁做個衣櫃就 OK 啦。係。因為呢邊咧住嘅人多，所以咧都係做少少儲物就足夠啦。咁呢邊擺個床褥，係啦。咁想睇下邊嘅效果咧，咁期待我係下一集啦，拜拜。